Hello，大家好。咁咧今日咧就係12月5號，2025年啦。咁而家就係夜晚9點鐘啦。咁我就要介紹下咧，我最近咧新開咗一個 series，就係KCL 嘅 vlog 啦。咁就記錄一下我嘅校園生活啦。咁我啱啱8點鐘就向 STH 行翻嚟。咁跟住咧我就路過 Marks and Spencer 啦。咁跟住咧我就買咗一個咧好特別嘅。呢個我都唔知咩嚟嘅，但係我覺得咧，即係啲人話，我上網睇啲人話好搞笑嘅。咁呢個係咩咧？就係 Ginger Defense 啦，Apple and Ginger with Vitamin C 啦，即係 basically 咧，佢呢個我諗佢應該係一個濃縮嘅薑汁，但係佢又有蘋果汁喺入面啦。佢話 A blend of cold pressed apple and ginger juices with added vitamin C。咁咧就。即係啲人上網，我見到啲人介紹就話，即係有啲人話好好飲啦，咁有啲人又話好難飲啦，有啲人就話好奇怪啦。咁我就想知道，有少少好奇，想知道佢咩味咧？咁我頭先 STH 行翻嚟嗰時經過，咁我就買啲翻嚟試下啦，咁樣。跟住我而家就試下，究竟係咩味？嗱，我咁聞咧。我聞到好大陣薑味嘅，即係我覺得佢陣味係好大陣薑味。其實我覺得係好飲嘅，其實我覺得好飲咯，有少少辣咯，但係我又覺得 OK 嘅。但我聞到即係我飲到陣蘋果味係甜嘅咯。跟住講翻我個 channel 先，跟住我個 channel 咧，我就開咗個 KCL 個 vlog 嗰度咧，我就諗住即係影下我學校嘅生活啦。但係咧我見到有啲上網 YouTube 有啲人嘅 style 係即係拎住部電話或者拎住個相機咁，跟住喺學校咧對住自己咁樣就講10分鐘嗰啲又有啦。咁跟住我之前嘅 approach 咧就係，譬如我影5分鐘，唔係影2分鐘或者影10秒鐘，影好短時間嘅。咁跟住我就將唔同嘅拼埋，咁跟住我就再加 background music 上去啦。但係我發現咁樣影咧要用好多，即係咁樣整要用好多時間，因為要將所有抽翻出嚟咁樣逐條整翻啦，咁我又冇乜時間去做啦。咁跟住後期製作有少少複雜嘅，其實嗰個做法。咁而家我今日試呢個咧，其實係我覺得係最簡單嘅，即係我就咁影完，咁我就咁 upload 上去。咁跟住我又唔加字幕，我又唔加 background music。咁其實係一個相對最容易嘅做法啦。咁我會繼續去 explore 下唔同嘅做法，我亦都上網學習下嗰啲YouTube 人哋嗰啲 channel 係點樣影，咁我就希望可以即係記錄下我校園生活咁樣咯。咁係最尾我就想講呢個真係好飲嘅，大家記得去試下啦。咁係咯，就係咁啦。好啦，拜拜。